嗱，好啦，咁多位啦，帶大家睇完呢、一個德興大廈44方4樓呢個連平台嘅一個花園啦，連平台嘅一個單位啦，先同大家講價先，講價。業主而家叫價198萬咁就嗰個如果按照呢一個198萬的話咧，咁首期大概45萬左右到啦。咁如果月供大概係7000出頭左右到啦，咁大家可以睇睇呢一個表下。嗱，咁首先講翻呢個單位先啦，呢個單位嘅內籠咧，我覺得個廚房、洗手間同埋咧就係嗰個出邊個露台，因為佢封咗頂下，咁就個露台呢3個地方可能要執一執啦，尤其是個露台嗰度，露台封頂嗰度啦，因為都封咗一段，我相信比較長時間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嗰個日久失修啦，咁所以咧都會慎防漏水或者點樣咧都要執噶啦。咁就室內單位就冇乜特別，咁方向咧就向東南嘅，咁但係因為呢個2樓咧，而家我坐喺呢個 sofa， 我呢個咧就係窗嚟嘅，咁呢個其實就向東，咁但係咧就打開個窗的話咧就望住人哋嗰間屋由屋門口由屋出去佢哋嗰個平台嗰條走道下。咁就而家我喺度講緊嘢咧，旁邊啲隔離屋咧都喺呢一個走廊呢一度啦，就做緊嘢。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個窗就長期要閂住噶啦，即係窗簾要閂住噶啦。如果唔係就睇晒屋企係點都睇晒。咁應該咁樣講啦。咁就呢個樓盤今次拍俾大家咧，其實咧都主要都係想同大家講翻嗱，其實咧喺深圳有啲舊樓啦，就會有呢一啲平台嘅。而家一啲新嘅樓基本上你就唔會見到有平台啦，因為點解咧？而家嘅平台同埋天台咧，而家就唔可以霸嚟用嘅，因為最主要嚟講咧係涉及消防。咁但係呢一啲80、90年代嘅樓咧，好多時咧都已經霸咗噶啦，已經霸咗，即係每個單位自己係壓咗嗰個平台位，咁封埋，即係封埋咁樣啦。咁管理處理唔理咧？其實管理處基本上而家都唔會理噶啦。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嗰個呢一類咁樣嘅平台，因為佢本身之前係公家嘅，佢嘅設計咧，譬如啲水喉啲頭先睇到我拍到嗰個鏡頭水喉咧，全部都係出邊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好多時咧就管理處嗰啲都會敲門啦，咁出去咁可能檢查啦、維修啦、保養啦呢啲咁嘅公家嘅水喉等等下。咁所以其實就唔係咁好用啦。咁同埋咧，本身呢個單位咧，因為佢係2樓，同埋最主要咧。呢個單位出邊個平台佢係封咗頂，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就成間屋咧就冇太陽曬入嚟，曬唔到入嚟嘅。咁變咗嚟講咧就長期咧1年365日乘24小時咧就基本上你唔開燈就唔得啦。2間房會好啲但係呢一個廳咧基本上你唔開燈就唔得啦，因為咧呢個窗簾咧基本上咧，如果我住的話呢個窗簾基本上就唔會打開，因為都見到人哋經過嘅時候會見到我哋屋企。咁所以就唔係咁好用咁所以平台花園咧而家市面都有好多啲平台花園賣嘅，咁但係咧就大家如果係考慮平台花園，即係都睇埋呢個平台我中意連平台咧，一定要留意一樣嘢，去到個平台嗰度，唔係睇佢有冇漏水有冇人抌垃圾即係等等呢啲嘢最主要睇下佢有冇公家嘅一啲設施，譬如水喉煤氣喉即係一般都係水喉多噶啦。咁就如果有呢一啲公家設施的話咧，好多時啦，咁都會管理處都會上嚟敲門出去咧就檢查維修咁樣咁所以變咗嚟講都會幾煩嘅一件事。咁但係我亦都見過有啲單位咧，佢係霸咗嗰個公家平台用咁但係呢一個平台嚟講咧就冇水喉，即係冇啲公家嘅一啲設施水喉呢啲喺度嘅。咁我喺金城見過有一個嗰個咧就賣到200萬，但係都賣咗下。全新裝修，但係嗰個採光各方面都非常之好嘅。咁佢個平台咧就啱啱就係佢平台霸出嚟嗰忽位咧就冇水喉冇啲公家嘢嘅，咁變咗就唔會有人上嚟騷擾嘅。咁但係呢類相對會比較少啲啦。咁但係今次呢個單位咧，我覺得就呢個會係一個我感覺會係一個問題啦。咁其次有一樣嘢就係話嗰個個價錢如果價錢嚟講咧，其實而家咧有幾個單位都喺度放緊盤，包括之前有一啲係成交嘅，基本上都 over 200萬以上噶啦。咁呢個咧，如果按照44方呢一個喺過往成交數據或者而家賣緊咧，佢係最平嘅。
咁但係咧而家賣緊嗰啲得嗰4-5間，我記得係，但係咧就再同業主傾落去咧，基本上有一半咧就係佢係唔賣嘅，只不過咧掛喺 A 準嗰度就咩咧？我哋行內人叫稱身家啊，咁起碼知道你自己層樓下每段時間啦咁樣咧係值幾多錢啊？真真正正賣咧可能得嗰2間左右咯嘅啫，就唔多。因為本身德興大廈呢一啲平台花園呢啲連平台呢啲基本上都係住家自用多啊。咁但係呢個單位如果你要問我好唔好咧，就我覺得就最唔好嘅一樣嘢就係嗰個都唔係平台事，最主要個單位咧就個廳就睇唔到光嘅啊，長期一日24小時都要開燈嘅啊，除咗夜晚瞓覺幾個鐘，咁所以我覺得麻麻地啦。OK 嗱，姑勿論點都好啦，如果大家都有興趣上嚟望一望咧，都可以聯絡我啦。咁到時帶大家過嚟呢一度睇。OK，咁價錢198一定有得傾噶啦，呢個唔使講啦。咁就到時可以帶大家過嚟睇啦。OK，好嗱，最後咧都多謝咁多位啊，繼續支持、關注、留言、like 啊，俾個 like 我。OK，好，咁我哋下一集時間再見，拜拜。